初就跑步嘅，咁係去到中學就接觸開嘅係都唔係田徑嘅，都係接觸 cross country 嘅。咁跟住然後就係練得多啦，咁跟住然後學校就推薦我去跑田徑嘅中長跑項目。相信多啲自己啦，因為始終你跑一啲比較長嘅項目，個意志力都好重要嘅。咁就要你就要相信自己，咁就去磨練你自己意志，咁所以先至可以做到好嘅成績。我嘅秘訣就係多啲練習，俾心機練習，同埋唔好放棄，多啲休息啦。跟住然後有充足嘅睡眠啦，跟住然後最緊要有一個營養，有一個好營養嘅飲食，係啦，咁就會提供精神去俾你。發揮你嘅好狀態。